佢可以快啲啦。係 Totally 愈合咧一般3年啦，咁佢可能 Totally 愈合9個月咯，即係我哋踩住機，但係嗯咧佢機等唔到啦，咁佢又唔車牌就即刻俾人釘咗啦，因為佢係咁樣反咁樣危險啦嘛，你唔可以再揸車，佢只能夠係 call 的士過嚟啊，call 白牌 call Uber 過嚟啦，咁好唔方便，咁佢仲要去好多地方睇醫生，但係我哋係每個禮拜照佢 X-ray 嘅，咁嗯佢喺30日之後咧，佢淨係吹支火神槍啫，佢淨係收咗支火神槍。佢嗯，淨係吹火神槍，佢大概喺30幾日之後咧，佢啲骨已經合埋咗。咁犀利？係啊，佢就係靠支槍啫。咁佢就冇乜點踩過。咁多個禮拜之後，部機先到。咁佢行入嚟啊，行啊，我都覺得佢冇乜問題。我問佢痛唔痛，佢已經話俾我聽冇啊，冇痛過啊。即係一路吹支槍就佢止痛藥都冇乜點食，因為佢即係裂好多斷咗好多節嘅。斷好多骨嘅。佢係哦，行入嚟嘅，得人驚。咁犀利啊！嗯，唔係，其實諗住諗住因為咧係抬入嚟，但係點知佢係行入嚟。骨嘅復合見證咧，我其實聽之前日本有個咁嘅 case 係撞車咧，就本來預計又係好耐先復合咧，但係好快搞得掂嘅。哇！不過而家呢，係啦。你呢個見證可能仲勁咧，裂咗咁多骨。如果因為佢日本呢個小朋友嚟嘅啫，我諗你呢個大人嚟㗎嘛，好老啦，係，但即係係都可以，佢已經係60蚊，即係我話佢老嘅意思，compare 住嗰個細路啦，OK，即係佢係60蚊7張噶啦，已經有，即係70頭，70頭咁樣愈合咧係冇可能嘅。跟住係嗰個專科仲話佢，即係手術專科嗰邊話佢，哇佢呢個係後生人嘅速度。係咪咁勁？你問你幾多歲啊？點解你可以咁後生啊？咁因為我哋針對即係好，因為我係針對骨啦，係咪？嗯嗯咁就我自己就好30年前我撞過車，嗯撞咗車之後咧，我係層骨歪少少，即嗯係成條 spine 加嗯埋個頸椎，咁我嗯就層都移少少位咁樣，咁嗯變咗咧就整體嚟講我就矮咗2 cm。嗯咁就踩機啦，吹火神槍啦。咁喺3個月時間內咧，咁我又唔係高度數喎，因為佢話咩有重病嗰啲就嗯1至3度嘛，一至嗯二度咁樣樣。咁嗯所以我係枕住喺1至2度，因為我先要試一個低度數，睇下佢究竟 work 唔 work 啊。咁好嗯多人梗係越踩越高啦，嗰啲佢哋即係想嗰個好勁嘅運動效果啦。嗯，但係咧我自己嚟講咧，我就想試下嗰個玩嚟修復嘅，效果得唔嗯得？但嗯我喺3個月之內咧，咁我就翻去就復檢啦，包括骨質疏鬆各方面嘅嘢啦，佢都要度高量體重，然後嚟其實我照腸鏡、胃鏡要落麻藥噶嘛，落麻醉藥咧，佢係要跟你嗰個身高體重嚟落藥噶嘛，係咪？係咁喺呢兩次嘅檢查當中咧，佢都一定要幫我度高嘅，我係高翻2 cm 嘅。嚇咁我喺呢個科好多年噶啦，我兩 本身係 cm 我喎，本身係正骨醫生嚟噶嘛。咁嗯我通常咧，我哋係做嗰啲 traction table 啊，即係拉翻直個人，加係好多嘅運動，好多嘅配套，係冇辦法令到我呢一個人係拉翻直兩 cm 噶。你嗯拉翻直兩 cm，我好多嘅痛症都好咗，因為好多嘅神經壓住啊嘛。係，咁係拉翻高兩 cm，所以其實我你有冇覺得出機痛症都改唔會有問題。少咗好多你自己？改善好多嘅痛啊、暈啊咁啊，同埋咧就有踩同唔踩係有分別嘅，因為我都跑得好犀利，我喺8月之前我已經飛咗7次㗎啦，即係嗯搭飛機周圍去做嘅公幹啊，飛咗七次。係係咁我有一次喺 Hamilton 嘅時候咧，我就係去到 Hamilton 嘅時候咧，就量一量血壓，咁我同埋我另外嗰啲嘅後生啦後生仔，係咁量血壓咧，我就話佢哋咁即係後生女女，咁就已經有高血壓。咁佢哋就即刻攞個血壓計出嚟量下啦。佢話師傅量下你先啦。哇！一量140幾啊，跟住嗯下都好高。跟住嗯因為我喺嗰個途中，我好難帶住嗰部機咁啊搭飛嗯機噶嘛。嗯咁所以咧，我翻嚟唐圖之後咧，我即刻又踩機啦，都係嗯1、2度啫嚇。我就講緊一路都係講緊低度數，嗯一二度啦。咁咧我又跟住即刻去體檢啦，即係踩咗幾日機之後。咁嗯我喺醫生嗰度度血壓嘅時候咧，係上壓98，下壓係68，嗯，我都好健康由啦，140幾咁樣跌落去，我真係 係 O 嘴嘅。係，真係勁喎，咁真係，好多嗰啲血管瘤啊、血管閉塞嗰啲咧，喺即場做、即場做、即場跌嘅。咁咧就所以佢哋就會覺得，哎呀，即係咁。呢部機當然啦，真係佢哋同我講，佢話等咁耐唔想買住，等係啲物流好啲先。我嗯話你而家唔買，可能聖誕節你都收唔到。
咁啱，你我俾你踩，你日日嚟冇所謂啊，咪俾免費俾你，但係你都煩啦。嗯，係啊，係而家未啱啱，落雪都話可以，但係落咗雪之後你點搞？嗯，係但係我覺得效果係有嘅，即係大家唔需要擔心。係啊，話又唔係有你呢個骨科醫生再講一講正一勁啦，真係咪先？係啊，因係你為哋試咗，你哋都知好其實你有有效果。冇你有冇你有冇上去 search PEMF 喎？即係咪啊？我哋咪有個網站係專係講，即係美國嘅網站係講好多好文獻講嗰個名對 PEMF 對乜嘢好，對咩好嘅？你有冇睇過個網站啊？有其實咧，我哋有一個有兩個 patient，一個 patient 咧就係嗰啲地質學家嚟嘅，嗯咁我就講呢樣嘢啦，佢見我啦，咁佢嚟試啦，即係玩下啦，然之後佢用咗個幾鐘頭時間同我解釋呢個係咩嘢，聽完之後我頭都大晒，生咗幾隻菇，完全唔知佢講乜，但係就佢即係佢咁樣講完之後就話proof 嘅 work 嘅一句啫，咁就走咗啦，拜拜，咁我就知道得嘅。咁啊，然後第二日咧，即係過咗幾日之後咧，我就有一個咧係以物理學論文移民嚟加拿大嘅，即係物理學家啦，一個地嗯質學家個物理學家，又坐咗喺我度，就又講咗個零鐘啦。咁佢係前中國隊足球員，咁嗯佢就話佢哋嗰個年代80年代已經用緊呢啲嘢㗎啦。嗯，係啊，係啦，喺運動場上即係運動員嚇，因為呢一個我哋都用，因為我哋以前係呢度有一台機啊嘛，我哋以前就咪分開嚟買咯，即係PDMF 有一台機，乜乜乜乜有一台機，嗯咁我哋分佢嗰度有埋個 soft laser 650啊嘛，咪分埋好多台機，咁每台1萬幾千，咁你諗下幾多錢先至咁啊？所以而家你話千零蚊一台搞掂咧？係真超值係嗰度起性價比碼有5至6台高機嚟㗎嘛，係好係抵嘅。即係你即係玩下手，每台就幾百蚊，點解唔買咧？係咪？咁好抵嘅，又有頻譜咧，頻譜你知幾貴啊？以前買一台頻譜嚟做美容咧，係20幾萬加紙嘅喎，係買咗層樓嘅喎。咁啊層樓真係啊，可以買一層樓喺嗰個年代嚇，我都唔明白點解仲要考慮嘅，所以我哋覺得呢啲就係唔需要考慮嘅嘢咁嗯樣樣，咁即係當然啦，都要考慮啲錢嚟噶嘛。或者喺我角度嚟講，點解我嗰陣時候阿霆鋒同我講話要兩 set 咯，兩 set 即係眼罩、火神係槍加係埋腳機，咪叫一 set 啦。我嘅概係念就係咁樣叫一 set 啊嚇。咁我係咁意同我嗱嗱聲攞兩 點 set 解啦。先要？係要兩 set 先，咁嗯即係佢好抵啊嘛，係係好抵，所以我話你買咗你自己擺喺度，你都冇蝕底。你做一次 radio frequency 嘅 facial 好多年前，N 咁多年前係都成600幾蚊加紙啦，而家唔得，而家5000蚊做4次啫嘛，5000蚊做4次加係紙，係所以其實係好唔錯嘅，即係好唔錯嘅投資。如果你買咗性價比咯，就抵，定性價比個性價係好高，比高啊！嗯嗯性價比相當高。咁嗰個足球員咧講翻啦，嗰個足球員佢又已經同我講，佢話呢啲嘢好多年代已經有。咁佢就講得好好嘅，解釋得好好。因為佢呢個係一個物理治療機，但係佢係 internal 嘅物理治療。我哋平時做物理治療啦，我哋喺外邊加力落去噶嘛，我哋外邊做落去噶嘛。但係呢嗯個喺裏邊做出嚟，就好嗯似 internal boxing 咁，好似氣功咁樣樣。咁所以個效果係好不得了。係咁我就問佢啦，咁我一路踩落去，咁即係點啊？咁我都要問㗎，係咪先？即係我係係我有個心理有心裏有個答案，但係我都想聽下人哋點係講。咁佢咪話：咁你咪長生不老唔死得啊？咁樣好靚咁樣。咁嘅。不過事實上嗰啲斑馬嗰度啲人咧，斑馬即係佢地磁高比平時高2.6倍噶嘛，嗰啲人瑞呢咪就喺嗰度咯，好多。係咪就係好多誇張真係。所以我聽佢咁樣講完之後就係長壽唔緊要，最緊要健康係咪？其實買嚟咪就係保命啫嘛。係啊，即係因為你知打完咗支 COVID-19 針之後咧，就好多心肌炎啊，好多我係即係血管啊嗰啲咁嘅問題。咁係。所以就最主要集中都係喺呢一度嚇。不過我都感恩，我就冇打過，我冇打疫苗，完全。我都冇打。好在係不過佢有人問咩椎間板突出係咪都可以？其實得嘅，椎間板呢個得啦，呢個係難醫啊！話俾你聽，即係唔同嘅國家有唔同嘅做法啦。呢邊就 traction table 啦，拉你啦，係咪？嗯攞支火神槍係咁吹，嗯，但係攞支咁所以佢突出踩腳機。咗係因為個嗱，踩腳機肌點解緊要咧？
嗰個物理學家都講下，唔係我講下，即係我一定要即係我自己有我自己專業，但係我中意用人哋嘅説話嚟講。係嗱，因為專家中仲有專家噶嘛。係咁佢就話咧，其實咧，佢好多嘅鈣咧喺晒你嗰個身體裏邊咧，喺血管啊、周街嘅地方，OK，但係佢未必入到啲骨度，係所以有啲有啲專科醫生係叫你唔好食鈣，即係覺得你食咗都冇意思，盞係留多太多喺血管咧，加係埋膽固醇咧就係塞嗰啲。係但係佢呢個咧，佢係可以幫助你咧，呢個物理嘅治療啊嘛，係咪？佢係可以幫助你咧，最緊要咧就係將你嗰啲嘅鈣質咧係入翻去你個骨嗰度。吸落去啲骨裏面，係啊，係啦，咁呢個係賣點嚟噶嘛。咁嗯加上你嗰個火神槍吹，佢咪擺動嘅，你打側瞓喺度嚇嗯踩機，再加吹係最緊要。所以嗯嗰陣時候啲人覺得呢支槍可有可無，就真係太大件事。吹嗯，呢支槍真係好緊要，咁就係喎。係咁吹係咁吹，個其實班可以香港吹翻晒。近排都好多咧，嗰啲植物曲張啊，等嗰啲咁嘅見證咧，好多啊，即係吹咗廿零分鐘咧，嗰啲植物曲張就好大改善嘅。係啊，45分鐘真係吹足喎，即係唔好諗住話吹，哎呀吹個10分鐘，跟住然之後好厭倦，跟住就熄機。唔係嗯啊，真係日日吹足佢，係啦。呢嗯個即係我本身咧就有一節骨突出，咁嗯咧就壓住即係中間嗰節咯，就唔係椎間盤啦，都高少少。嗯咁變咗咧就會成日拉住嗰個神經，就會拉我個胃嗰個神經，我會成日好容易就嘔，同埋嗯胃痛好緊要，食胃藥100粒冇意思嚇。，OK，咁就一係骨嘅問題，咁所以咧吹呢個槍咧就大大改善。如果唔係，我啲隔日都要做一次物理治療。嗯，哇，咁咁咧你就你本身都做咗真係用30年㗎啦。呢個，你本身用呢個產品好多見證，你自己都啊嘛，係咁，所以嗱點解咧？我買呢個產品嘅時候咧，就咁咪俾咗好多片我睇嘅。我嗯，係唔會睇嘅，話俾你聽。老實講，我真係唔整咗會睇片。試啊嘛，睇嚟做咩啫？唔係最緊要嗰啲片嗰啲嘅人，佢講唔出啦。有啲問嗰個阿伯，佢嗰個伯踎低，我點知嗰個伯之前係咪踎得低定係唔踎得低？係咪嗯啊？佢個伯究竟知唔知自己喺度做緊乜㗎？嗯即係好多啊！所以我睇嘅係一定要係你要睇嗰個係實際數據，即係譬如你有幾雙成日出，你個幅度係只可以轉到幾多？做嗯完之後嗰個 difference 有幾多？負嗯重力啊，各方面，即係我要對比啊，嚇嗯或者 X 光嘅對比，咁先至得，係啦咁樣樣。咁嗯所以我哋唔要佢哋嘅數據，我嗯要自己嘅數據。咁但嗯，係其實你哋嗰個買台機翻去一踩已經知，係係。係啊，好明顯，真係好明顯。正啊！你咁樣講一講，呢度啲人應該信心更加大增嘅，應該都呢度有29個人，呢29個人係啊！搏一搏呢個水壺，呢、個我呢個水壺嚇，今日翻去就會出一台機，播一播單車變摩托係嘛？係啊，啊，咪都即好不得了。係因為都真係好多唔同嘅見證喺香港都有發生嘅咁咯，咁所以都未來都慢慢再聽落其實最難出就係嗰啲冇乜病嘅人，嗯，誒，冇乜事，冇我咧我諗乜病。過，我冇嗯乜病過。因為我嗯我我廿幾年冇食西藥嘅，其實我都係讀自然醫學噶嘛，我讀自然療法噶嘛，嗯，即係我有讀自然療法嘅。我讀自然療法嘅，咁樣但係咧就變咗用呢部機咧，我發覺好明顯咩咧，我條氣勁咗好多，順咗好多，係氣係真係好咗好多。氣血嘅，即係譬如因為咧之前咧我打波咧好快氣喘啊，有段時間。嗯係啊，因為年紀都唔細啦嘛，以前咩，但係又少做運動，跟住咩，咁就打波咧，即係我中意打籃球啊嘛，好快咗哇！但係咧後尾我近排同我啲細佬啊去打籃球咧，喂唔係喎，爭好遠喎，有翻嗯，以前廿幾三十歲嗰個年代嗰個體力喎咁我哋，但我係冇做過任何額外嘅運動嘅，淨係踩因為我機啫。踩咗2個幾禮拜之後就去班夫嘛，去嗯班夫咧就係、就係話行到隻狗咁樣樣，即係好係多都係 trail 啊山啊，我真係諗住死緊好似。係但係真係學你話齋啦，真係就踩完之後條氣係真係爭好遠。係嗯，正係。仲有我好多見證㗎，仲有嗰啲咩精神病啊嗰抽我都未得閒同你哋講，精神病，喂，我都想聽精神病啲，因為你嗰、個譬如佢嗰個因為我知佢對你。焦慮同埋嗰啲有幫助噶嘛。呢個因為佢有嗰個嗱，我哋自然療法未讀到嗰個負離子啊嗰啲嘅係係同埋你嗰個即係森林浴啊嘛，
嚇，咁所以眼罩踩機，咁佢咪放鬆咯，所以對精神病人係好好多。嗯，係眼罩就係咯，好多人用完眼罩咧，佢啲焦慮都冇咗嗰份。佢本身太支持就係對付焦慮噶嘛。係係係。係啦，本身太支持就對付焦慮，所以嗰啲精神病患者咁驚恐症嗰啲咧係好適合嘅。嗯，正。因為加拿大同香港少少唔同，因為香港就你好少會坐巴士有車禍，好係少會坐地鐵有車禍，但係係呢度咧係好容易就會即係好容易就會有呢啲咁嘅少少嘅碰撞，咁咧所以就會係嘅咩？有好多人有好多驚恐嘅，即係一出我見街就開始好驚，即係係咩？唔係你撞人哋就人哋可能撞埋你，咁即係揸車要好小心咯。佢你係。睇加拿大新聞你就知，咁所以我其實好多人好驚恐，又要趕啦，成啊咁樣樣。一個嗯地方去一個地方就塞啦，地方又遠啦，嗯嗯所以呢個對佢哋生活都好好。明白明白。係好啊！哇，好多謝你今日好多分享啊，見證，特別你自己個 case 分享咧就真係好勁。哇，高翻真係好兩 犀利，cm 兩 喎，cm 啊，好緊要啊！啊，好你諗下呢兩 誇張啊！cm 壓你幾廿年，你都幾辛苦。係咯係嗯，咯好緊要，係咯，係啊太勁。乜都試齊晒，乜都試齊晒，都好難搞，30年。哦，即係真係30年佢想解決啲問題都解決唔到，但係你踩呢部機搞掂咗啊！係啊，哇，勁喎！我都讀呢科啦，我原本都唔係呢一科，我都讀埋呢係一科，係咪啊？係都搞唔掂自己。嗯嗯，高咁翻咧就係喎好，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難得嘅。同埋我自己第一個買機嗰個人都係啦，佢係咁樣反車喎，大佬死硬咁啊！差佬嚟到都話好 amazing 啊，竟然仲喺度。係犀利嘅。咪因為即係我咁聽人哋咁講，我就更加好認同呢個老闆咧，佢講嗰個叫科技平權同埋健康平權好緊要。同埋佢好吸引我一個地方咧，就係佢個專利好多，因為我都做好多呢啲即係呢啲咁嘅機啊，呢啲咁樣，係佢個專利真係太誇張啦！睇完嗰個之後已經好震撼。係係啦，係我睇到呢個專利啦見證嗰啲都唔使睇，就咁係睇呢個專利。佢唔得，佢做乜要花錢買，仲要買咁差多個？嗰啲係 係 course 好勁噶嘛，係咪？咁所以其實佢冇咁嘅信心，佢都唔需要做呢樣嘢，係咪？嗯，呢樣已經得㗎啦，呢樣已而家已經經正，超過900個專利嘅啦，以我所知應該好係犀利㗎，真係好犀利，真係好勁嘅。因為我我勁唔係一本身般嘅勁。有幫啲企業去做上市嗰啲㗎嘛，其實嗯，你淨係講啲專利估值都好正啦，5萬到10萬美金係都係啊，係，所以都所以誇張嚟佢嘅。係得嘅。嗯所以我哋成日同佢講嘅，呢間其實唔係健康產品公司嚟嘅，呢間係科技公司嚟嘅，我會咁樣講咯。係係，係，只不過集中喺健康科技咁啫，咁樣係啊。同埋佢嗰啲代言人咧都唔係一般代言人，嗯，係佢嗰幾個都係好勁。都係勁人頂尖嗰啲。球星呢啲全部呢啲根本都唔可以唔需要幫我哋搞呢啲咁嘅嘢，係係啊而且佢一出咗呢個名，佢後邊代表嘅係好大過佢嘅團體噶嘛，係係係啦，啊，即係佢都有呢個信心，即係出嚟，佢唔係賣廣告嘛，要站台係啊。係啊，唔係咁賣廣告嘅，所以啲人話哦，俾錢佢賣廣告，我話你錯，唔需要嘅，其實佢哋唔需要嘅啫嘛。係啱啱啱。如果咁佢哋邊度需要啊？咩Michael Owen 大把錢啊，真係。咪就係咯，我話根本就冇咁嘅必要啊，同埋唔係佢哋呢三個人用過，嗯係都話早喺中國80年代已經用緊，唔止呢三個人用過，其實好多嘅球員都可係能已經喺佢哋嘅物理治療嘅當中已經接觸過。用緊類似科技，不過 Audi Life 叫做將佢平民化咗咯，其實係。平民化咗，即係原本係好專業嘅嘢，而家呢部機其實係專業機嚟嘅。係係啦，佢而家就擺喺你每一個人都可以用。我就同佢哋講咯，譬如你睇一次 chiropractor 呢邊140蚊，佢嗯加少少儀器俾你210蚊，你只要做16次，你個 course 已經喺度。係啊但係你呢台嘢翻去你可以做五萬次啊，係咪啊？咁係你諗下，你計一 P90計，就4萬次，P90 Plus 就5萬次咁係。係啦，但係呢兩台機分別真係好遠，千祈唔好話少少分別，真係爭好遠。係啊，P90 Plus 真係勁好多嗰個係。唉，唔好買嗰個 P90啊，唔該。但唔係喎，點知我哋以前咧，就算 P90啲見證都好勁喎，好快係已經係啊。但係 P90 Plus 仲係。勁，其實係咁咯。梗係啦，即係啊係你要急不及待啦嘛，你要譬如你有問題嘅，你仲點樣？你係同時間競賽啦嘛，係係
係係啦，你呢啲係攞嚟救命噶嘛？你哋都仲未知我喺度講點樣救命，即係其實好多心肌炎咧、血管塞嗰啲咧，嗰啲係好緊要嘅，因為係病發率好高啦嘛，而家嗯嗯係啦，所以當初係諗住，唉，抬幾部機翻嚟救下命先，一 set 自己用，一 set 擺喺診所，等人哋等醫生嘅時候咧踩下先，係。跟住就冇諗過搞成咁。唔係可能你放個鐘踩出個未來係咪搞出個未來跟住又幫到人喎，又可以賺到錢喎，幾正啊！所以而家真係冇諗過會搞成咁，真係。唔係可能你未來嗰度爆出一片天嘅，唔知㗎係咪先啫？佢其實都飽飽地嘅，不過得啲人就係即係用家，即係即嗯，係即係多數係用家咯嚇。咁係你其實你需要嘅，你冇嗰班用家咁係啱啱咁鼎力咧，你打後又唔會出到呢打。係啊，但好多用家慢慢都會變啲打嘅。如果只要循循善誘咧，或者激發到佢某啲嘅 point 咧，佢就會由用家變咗做造家啦。係啦，係啦，所以其實好難講，所以即係等佢哋嚇。係，等我哋你下嗱，等下 啲有位 Henry 嚟咗一次先，跟住我會過嚟㗎啦，跟住我其實真係要係我多倫多我就未去過，我因為以前溫哥華我就好多 friend 同埋我細佬喺嗰度讀書嘅，所以我之前嗯初即係我公去嗰度讀書㗎嘛，咁變咗我就嗰時第一次帶佢過去，同埋後尾間中過下去，咁啊佢又翻嚟咁我就去加拿大咁咯，叫做咁咯，係啊，係啊，所以嚟下多倫多真係好大好，嘅 market。係嗯靠你接待啊到時，會呢個肯定一定肯定，你唔需要擔心嗰啲係小事。梗係唔得啦。好啊，喂，好多謝你今日嘅一啲少少分享啊，咁啊，希望嗯大家都幫，OK，到，我相信都幫到大家對個機更加有信心啦，因為真係你係一個骨科醫生，同埋咁多年治療啦，咁咯，係啊，即係自己都搞唔掂，唔係講笑。係啊，嗯係啊，好啊，咁啊，OK，thank you 晒，，thank you，咁啊，係啊，各位休乜嘢息嚇。係咯，嗯你哋嗰邊應該差唔多去開工啦，係咪應該要？我而家係開唔到，因為喺醫院翻嚟12個鐘頭，而家要，所以開唔到我唞下先，工。我唞下先，將今日嘅 schedule 係啊，休息下，褪，係係啦，一陣又要接放學啊，好多嘢搞唔係掂。係啦，辛苦跟住辛苦晒，又到，係啦，所以嗯嗯係啦，由佢先。咁我期待，我盡量啦，我睇下安排下10月，睇下可唔可以過到嚟先，10月中嗰啲時間。因為阿 Paul 咧會去美國嘅10月，即係我嘅介紹啦。係啊咁我有機會係啊今次會去埋 LA 咁，因為我 LA 都有親戚嘛。咁跟住，係啊。但係如果係咧，我就跟住去完嗰邊，我就再飛加拿大揾你哋咁樣。你咁樣飛咧就短程啲咯，嚇短程啲。短程啲，即係好過你直接一次喺香港直接飛嚟嚇，你哦，係喺啊，係啊，你喺美係啊，國飛過嚟就時間短啲咯。係啊，因為我可能有機會 LA 3、4日，跟住過嚟你嗰邊3、4日咁，有機會咁。係啦，同埋我哋呢邊又同LA 冇時差咧，係咁啊，係啦，你唔需要話，但係我哋呢邊去卡加里溫哥華都有時差，咦，係啊，都好犀唔係利，我哋唔係 個時差，LA 同溫哥華同一條線咩？唔係。嗯唔同唔同啊，哦，OK，明白。好，，LA 應該係同LA 個時因為間，加州嚟，係啊，加州應該你嗰邊同溫哥華差好啱同，唔多。嗯嗯，我哋同 New 唔緊要，York 同時間，我係啊，哋同 New York 啊嗰啲就同時間。因為我都有伙伴喺 New York 其實，嗯即係嗰，New York 邊都又好嘅，New York 又好做嘅。係啊，好啊，嚇希望我盡快安排下先，話我真係要過嚟探下你哋啫。係咯，呢個唐圖係好好發展。好啊，thank you，好啊，咁我哋今日到呢度差唔多為止啦，多好謝你，thank 嘅咁多嘅分 you，thank you，享，thank you，唔該晒，唔該晒，拜拜。拜，thank you。